食嘢方面高蛋白質係比較重要嘅，咁變咗你如果餵嘢食嘅話，你貓糧方面呢就會最近似佢哋嘅 diet 嘅。如果住嗰度你可以俾個廁所佢啦，咁佢哋其實都會識得去個廁所嗰度去大小便嘅。咁另外食物兜啦，你每日都要俾嘢佢食啦，每日都同佢加一定嘅份量俾佢啦。咁如果係用水樽嘅話，你可能一個禮拜都要同佢大清一次個水啦，換一罐新嘅俾佢啦。咁轉輪啦，我哋俾佢做活動嘅。照顧方面呢，咁沖涼就每個禮拜可能同佢出一次啦。咁手仔腳仔其實有時玩轉輪嘅時候都會好容易整污糟，咁啊每日同佢清潔翻啦。你攞佢出嚟多啲玩嘅話呢，咁佢哋就會冇咁怕醜，冇咁驚人嘅。咁接觸多少少咯，佢好認得住人嘅氣味嘅。如果其他陌生人嘅氣味啊，或者聲線方面對佢哋嚟講都係一個都幾驚嚇㗎。